今日我為大家介紹菜肉餃子，材料有豬肉1斤、西洋菜1斤，已經拖咗水㗎啦，切細粒。仲有啲啫喱凍，有蝦啦、粟米，仲有啲薑粒。薑粒我哋係一陣要撈落啲肉度嘅。調味料係有啲雞粉啦、生抽啦、麻油啦、胡椒粉啦，仲有啲魚露嘅。雞蛋1隻，係一陣撈埋落去個餡料度嘅。滾水咧，就攞我哋嚟沖落嗰啲麵粉度用嘅。嗱，啲豬肉咧，我哋首先去攞啲鹽1茶匙嘅鹽去攪咗佢先，等佢起咗蛋白質嘅作用之後，先至嚟醃其他嘅材料嘅。胡椒粉啦，1湯匙嘅薑蓉落去，1茶匙嘅魚露啦，仲有1茶匙嘅雞粉，將佢攪勻咗佢。仲有啲雞蛋，2茶匙嘅鷹粟粉。3茶匙嘅生抽，少少嘅麻油，咁啊將佢撈勻佢啦。嗱，啲豬肉餡我哋搞好啦，咁我哋留翻一陣備用嘅。仲有啲蝦呢，我哋洗乾淨，抹乾水，俾啲胡椒粉同埋麻油撈下佢醃味。啲西洋菜呢，我哋處理過佢㗎，要拖水㗎，咁啊先保持佢顏色青綠。我哋要處理啲西洋菜，首先呢，煲咗啲水，水滾嘅時候就俾半茶匙嘅鹽落去，少少嘅油，如果係1茶匙嘅油，煮勻咗之後呢，就可以將我哋啲洗乾淨嘅西洋菜擺落去拖一拖水，咁樣先令到啲西洋菜唔會變黃嘅。我哋煮到咁樣，跟住一陣嚟沖啲凍水就得㗎啦。啫喱凍裏邊呢，係用咗1茶匙嘅魚膠粉、1茶匙嘅酒，仲有1茶匙嘅雞粉，撈咗之後雪佢1晚，將啲菜撈埋落啲肉度，粟米粒，將佢撈勻勻。而家我哋呢，將1斤麵粉擺落個煲度。唔好倒晒落去啲麵粉，萬一呢係倒得多水嘅時候，我哋就可以有得用。而家就俾半茶匙嘅鹽落啲粉度，就倒約莫1碗水嘅滾水落去，可以一路咁攪，將啲粉呢落熟佢，一路咁樣將佢搓勻啲。我哋唔使全部滾水㗎，我哋一陣呢可以加啲凍水㗎啦。加完呢碗滾水落去就即係半熟嘅粉。而家我哋將佢搓到差唔多呢，就倒約莫1碗水嘅凍水嚟嘅，呢啲係落去撈勻佢，將佢搓成團啦。唔好全部啲水一次過倒落去，要慢慢因住。而家我哋搓成一嚿粉團啦，就係要搓佢耐少少，佢就比較好啲、好食啲嘅。搓完之後呢，就俾佢鬆弛5分鐘，冚蓋。嗱，膠粉團經過5分鐘之後呢，鬆弛咗啦，咁呢，我哋就可以攞出嚟做啦。首先將啲粉擺喺張台度，灑啲喺度，搣一嚿出嚟，將佢搣開一嚿嚿咁啦，將佢搓完撳翻扁佢，大細差唔多大啦，搓翻完就撳扁佢啦。嗱，將佢咁樣碌，隻手將佢咁樣一路咁轉，一路呢隻手右手呢，就係推嗰支棍嘅，左手就揸住佢，但係個邊呢，我哋要碌去薄啲，中間呢就唔好咁薄啦，因為接起上嚟個邊接起上嚟厚㗎啦，係咁樣。嗱，我哋呢。啲湯凍啊，嗰啲做咗喺度，就減啲落去，同埋啲蝦呢，你可以擺喺一邊，一隻蝦，盡量擺啲
嗰啲啫喱凍佢，將個頭一路咁樣撳，將佢咁捏實佢。我哋嘅菜肉餃子包好咗啦，我哋要攞去煎㗎啦噃。我哋要俾啲油或者鑊1湯匙嘅油啊，然後就將呢啲排落隻鑊嗰度。唔好黐埋喎，我哋將佢排好佢。個火唔好咁猛啊，中火度啦。我哋呢度呢，有1碗麵粉水，1湯匙嘅麵粉加2茶匙嘅白醋，咁呢嚟整個脆皮底嘅，因為要用啲水嚟煮熟佢嘅。輕倒啊，輕倒到佢散晒。有咪俾碗半水啊？滾咗水，水滾咗之後收翻細少少，咁我可以煮佢4-5分鐘度。我哋用個中火，唔好打開個蓋，由得佢煮。而家啲水收乾啦，已經5分鐘到左右啦。打開個蓋，佢而家仲有啲油喺度煎緊嘅，應該係熟晒㗎啦。咁我哋呢，等佢煎一陣，煎到佢呢啲邊呢係赤色，咁就脆底就得㗎啦。而家燒到你睇個底呢，嗰啲麵粉都赤色啦，咁應該就差唔多個底都差唔多咁嘅色㗎啦。咁我哋想點樣令佢快啲脫模呢？就俾塊布塞啲水。首先熄咗火先。佢一凍呢，佢就好易甩出嚟嘅。咁啦，差唔多啦。我哋試一個睇下料我哋出嚟係咪好意思先，好容易先。係啦，係咪幾靚？好易出嚟嘅咋？煎好咗啦，你睇幾靚？呢個醋呢，我哋攞3湯匙嘅鎮江醋，1湯匙嘅糖，有啲麻油，仲有啲蒜蓉。如果你唔中意蒜蓉嘅味，你可以攞薑蓉都得嘅。咁呢，我哋食嗰陣時可以滗啲落去。如果你中意加辣椒，亦都可以。咁樣試下先。都好多肉汁啊，好好味。好啦，我哋睇下個成果先嚇。